我想今次嚟咧，其實神父又好啊，早同我講過一樣嘢，就係話你哋而家作為一個中六生，講真嘅嘢，擺明你哋係蝕底嘅。蝕底嘅意思係話你去考公開試，你對住嘅係中七嘅學生，讀多你一年書，年紀大你一年，心智比你成熟應該，仲有多一次考公開試嘅經驗，你哋全部都冇，所以你天生就輸蝕㗎啦。咁點啊？輸蝕咪認輸咯，如果你真係唔俾佢落去咯，最多咪攞咗1860蚊一個月，當下600蚊你又點使？係咪咁講啊？如果係咁嘅話，而家就決定嗱日30蚊一個鐘啊，使咗8000、9000蚊一個月㗎，唔好讀書啊，鬼辛苦。咁你哋將來點啊？如果我考試成績唔理想，咁點啊？揀自殺嘅舉手。神父唔使驚啊，冇啊。做個師坐住攞煙單。我呢個係邊個嚟㗎？夠晒場真人咧，斯文個斯文啊 ！Andy 喺英國買咯嚇。除咗我覺得自己係咁入咗啲我知道你都買個興趣。
湊錦標賽添啊！希望爺埋更多啲人認識佢呢行。因為香港本身咧係冇嗰個積極啊，咁我哋而家知道咗嗰個有個標之後咧，就即刻要去創新一樣嘢出嚟，去符合嗰個比賽。咁所以今次呢個比賽係真係有好多新嘅事物會帶嚟香港。佢仲話：如果政府肯多水，佢會開一間小丑學校，為社會帶嚟更多嘅歡樂㗎嘛。都係嘅，政府有錢應該俾呢個班小丑，好過俾立法會入面班議員啦。呢一個咧 Kevin 咧，佢讀完中學畢業之後咧，佢知道佢自己嘅興趣唔喺讀書度，咩亦都唔讀書咧，咁佢點啊？佢又冇錢去外國讀書，又冇錢去西班牙揾小丑學嘅，於是乎佢就報讀埋嗰啲18區咧9唔搭8嗰啲咁嘅表演課程，跟住點啊？去啲9唔搭8嘅地方酒樓，咩機會都好，就去表演嗰啲失敗梗係失手多過得嗰啲咁嘅表演啦。佢就不停去試，不停去做，有錢就去做，跟住就入咗去呢度做啦，迪士尼做，又低做，入咗去迪士尼做之後，佢就有機會接觸到嚟自世界唔同各地嘅小丑大師，佢不恥下問，問人哋之後再從旁觀摩，再去諗下點樣去將佢自己嘅融會貫通，所以佢可以成為迪士尼唯一一個授權嘅 license， 你知唔知啊？你要做嗰啲公仔 character 咧，都要有 license 嘅，你先至可以留。佢都係憑佢自己嘅碌行出佢自己嘅路。佢讀唔成書，佢讀書唔成㗎，但係佢有冇前途啊？係咪啊？最基本啦，做 sales 啊，最容易揾工做㗎啦，2文3語，人哋行入嚟買服務員。做咩啊？服務員？呢個會有政治生嘅。講咩？你有香港嚟㗎嘛？我都話就好正啦，你唔係聽唔明係嘛？你呢個香港嚟㗎，生有咩講廣東話？啊，我要呢件衫啊！你講什麼？我來買衣服嘛。我剛才已經講得很清楚的廣東話啦。你這個服務員，你是服務員還是我？我跟你講，兩個人講不同語言的話，見面的時候應該講什麼？你不會講普通話，你就是 Hello。Damn。I can speak some English。你喜歡什麼？又講國語添。So after all，語文能力你諗下幾緊要？係咪啊？好，就問呢個。Can you tell me something about your family? Who would like to try this? Can you tell me something about your family? Who would like to try? You have no family. Okay, who doesn't have a family? Raise your hands. Who wanna try? Who wants to try? Tell me something, anything about you. Okay, anything about you yourself. Form 6 students. And you can't tell me and you don't know who you are.
is so smart。知唔喂？by the way，你知唔知佢頭先講咩先？知嘅女仔，唔係話好，因為時間嘅關係，各位同學自己出去話俾佢聽，你嘅 dream 係乜嘢啊？你今晚 email、Facebook 大家你同你講過啲咩嘅？我講緊狂小姐冤爭4萬，咬手指啊！所以咧，每一個人天生我材必有用，但係你首先要知道你嘅才。